姐姐你好，係 Hello，你好。你叫咩名啊？加里亞頓，你幾多歲啊？ 45歲，好，你照顧咩人啊？喺香港，照顧婆婆、公公，幾多年啊？公公婆婆，嗰啲差唔多8年。咁佢哋而家咧？而家咧未做，冇啦，冇啦，公公婆婆唔喺度啦。冇喺度，全部未喺度。哦，公公幾時唔喺度啊？我公公幾時死㗎？我照顧佢差唔多5年死咗，或者咧我照顧5年加差唔多4年嗰啲照顧婆婆又死咗過。哦，婆婆又死咗啦。係啊。婆婆今年死咗啊？係啊。哦，咁你之前照顧公公婆婆咧，佢哋出唔出街㗎？有少少未病嗰啲佢要出街，係啊。咁你煮咩俾公公婆婆食啊？要煮問佢先，要煮食咩啊？又佢食粥煮一頓，又我煮食粥。如果佢煮菜，又我俾煮菜啦，煮飯、煮魚、蒸魚、蒸蛋咁樣啦。哦，咁你係每一日都去街市買餸啊？定係？係啊，街市。咁佢哋咪得翻佢哋喺屋企咯？喺屋企係。唔係，你出咗去街市，咪冇人喺屋企咯？冇，係佢喺屋企，我自己費買餸。日日去啊？係啊。哦，咁你除咗屋企除咗婆婆之後，冇其他人啊？有嗰個仔。哦，有個仔，嗰個唔係叫公。哥哥。唔係哥哥啊？係啊，仔。即係婆婆個仔。係啊，婆婆個仔。哦。佢喺屋企。哦，好。咁你同公公婆婆換尿片得唔得啊？得。推輪椅嗰啲得唔得啊？得。你之前有冇扶佢哋落街公園行下咁樣？有。都有嘅。係。好啊。我問下你驚唔驚貓狗啊？驚啊！驚，好嘅。唔得嘅。唔得。好啊，唔該晒你姐姐，拜拜。拜拜，唔該晒。